我剪刀，一個好廢嘅垃圾。你睇點解我變咗 A 圈嘅？我唔係小刀 A 圈。唔理啦，小刀基本背住搭個號角。哦，第一條路線我哋往呢邊走，站在這裏吹個號角，直接把人打死。第二條就係初始玩小刀嘅都係咁樣行，然之後咧就喺呢度把敵人之後，第三條我成日行嘅呢個非常之中意啊！喺度把敵人好似仲有第四條喺度往嗰邊把敵人吉死。仲有一條紅色嘅我唔識好怪我嘅。我邊真係想將敵人打個多，都唔知多嘅路線俾我哋行嘅。我哋向呢邊可以翻到去自己屋企，真係非常之多咯，係咪？然之後唔知點解我覺得好容易，我覺得好難。有嗰種可能係我係手機難好多，用電腦應該好啲嘅。快速滑鏟進行中，快速滑鏟練習中。然之後，滿足我咧，成日咧喺度玩小刀嗰時咧，無啦啦你嘅炸彈跳技術咧非常之好嘅。即係決定玩小刀嗰時帶上出嚟練習炸彈跳，唔知話係一個好難嘅點。上面啲三粒嘅用嚟撳嘅。有啲奇怪。Oh my god！ 好啦，一招我係非常之難嘅，就係呢一招啦，唔應該失誤，應該只係意外。好啦，我呢真係非常之難嘅呢一招。一上嚟一定係勾死。OK， 非常之簡單，真嘅。所以我哋陣間出去實戰一場啦。我要點樣離開咧？我要點樣離開咧？好似並不能離開喎。算啦，試出呢一招啦。好啦，害怕時間，連勝風險，冒着連勝風險出去打一場，敵人弱爆。因為敵人同我一齊玩小刀啦。為免陣間有白痴唔同我玩小刀，所以先打斷咗。新手上路，我呢招啲人依家以為 RPG 係咁啲高手玩嘅 RPG 真係冇嘅。I am
講廢話啦，出嚟實測一下小刀啦。唉，一陣會俾人約爆嘅啦。呢次一定俾人打到喊咯。我全部都全部。好啦，如我所願咁樣，全部都係呢個。如果我哋又去玩刀嘅時候，Oh my god！我隊友好似唔錯，好快隊友。點行斜坡嚟啦！阿吉。果然啊，小刀子係真暈到。我點解會打 sandwich 咧？仲冇網絡？Oh my god！唔緊要啦，讓佢哋1分啫。隊友應該係搞唔掂噶啦。如果係咁嘅話，點解俾你打？黃金小刀啊！可能你只係讓佢。炸彈乜嘢鬼 hitbox 嚟㗎？咁遠都吉得到，隊友你慢慢1v1啦，我先休息一陣。點解逃嗰小刀？鬼 hitbox 隊友，你唔好俾個背脊佢好冇？好啦好啦，真係要認真啦，真係要認真啦。出去，class 嚟。好啦，睇嚟正常嘅招聲都係搞唔掂，都唔好信呢一招。你又唔好俾佢面啊！死啦！連線又要被斷咯，一時嗰啲要被斷幾多錢？唔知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講武德，再講武德，我哋肯定會輸啦。
我哋做。Oh my god！ 係咁，我覺得真係唔得。好啦，咁咩嚟講咧？我覺得少都係打槍嘅話咧，所以咧，如果遇到高手同我唔建議玩小刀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好勁嘅啫。OK，如果比較勁嘅，即係你哋有非常之苦練嘅刀嘅話，可以試一下。好，今日影片到呢度啦，好，影片到呢度啦，拜拜。你點得㗎？